喂，起身返工啦！變態 Sammy，變態 Kitty，變態得意。你個 vegetable salad 想要啲咩 dressing 咁啊？咩 dressing 啊？你有冇聽過咩 dressing 啊？咩 dressing 啊？真㗎，即係你真係拍過拖㗎？誒呢啲過去咗嘅嘢，你睇下，係啦。啱姐姐喎。我中意咗佢4年咯，咁生日咧就貼咗10個心心俾佢啦，佢叫希，係咪阿希啊？唔該。我係啊，阿希你好，係，你係阿希啊？係啊，阿希，聽眾打電話入嚟啊，暗戀你啊，有意思就講佢個名，有意思喎嗱，可以發展下嘅。係咪 Kelvin 啊？我要多謝嘅係真係完全係佢，其實佢成就咗我好多我自己都唔相信嘅可能性。其實邊度揾呢啲 partner？其實講真，咁我都講句對唔住，我選擇離開呢度先。但係我覺得我哋一定會重再相見，同埋我哋會做好多，令到大家會覺得我哋做嘅嘢係我哋大家都會快樂咯，就係咁啦。你最尾呢一句好緊要喎，好深喎，好有哲學嘅意味。